上面呢一張呢，其實係一個剪紙嘅作品啦。咁喺呢個剪紙嘅課堂裏邊呢，我哋會先同同學分享，譬如剪紙一啲基本嘅概念，譬如呢，我哋會有陰黑同埋陽黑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會將個背景渲染翻，用一啲乾粉彩嘅技巧呢，染翻呢一個水池同埋天空嘅。其實台面上面呢，我哋每一個禮拜呢都會準備唔同嘅作品，每一張紙呢都係代表住一首詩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會有一個唐詩嘅小筆記同埋一張卡紙呢，教翻同學原來成首詩到底係點解。咁所以呢，佢係一個原創性好高啦，亦都同學會有充分發揮空間嘅作品嚟嘅。當我哋為小朋友安排活動，諗下有啲咩做嘅時候呢，咁歡迎咧大家可以嚟到新蒲崗分校嚟去參加我哋嘅親子工作坊啦。